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Suki 啊。今日同大家睇嘅呢就係黃虎山嘅特色戶喎，我哋不如入去睇下咯。今日同大家介紹呢個呢，咁啊實用面積就1209尺，就再加呢個花園平台465尺嘅。咁我哋先睇睇個廚房先。咁呢一個單位呢，就係有4房加一個工人房，再加平台花園嘅。咁個客飯廳都相當寬敞啦。咁我哋先望咗個工人房先。咁工人房呢邊呢，都係一個套間嚟嘅。咁然之後呢，就帶大家去睇一睇嗰個第一個嘅主人套房啦。咁就落地玻璃，咁啊望翻個景觀就望翻自己個平台花園。咁啊呢個就主人房個套間啦。咁就係一個浸浴式嚟嘅。咁然之後呢，我哋就再出去睇一睇嗰個戶外嘅平台花園。咁啊出邊呢度呢，都已經係有晒水同埋電㗎啦。咁啊可以隨時喺出邊呢度就可以燒烤啦。咁啊洗手啊各樣嗰啲都唔使再入翻屋。咁面積就465尺左右啦。咁我哋就沿住花園呢邊就再返入去睡房區嗰邊。咁啊呢個就係細客廁啦。咁啊第一間嘅客房。呢度就第二間嘅客房。咁另外呢，呢度都係一個主房嚟嘅，咁就冇套間。咁我哋埋去窗嗰度睇一睇個景觀先。咁我哋呢度再望翻過去呢，咁啊再望翻間屋啦。咁如果大家對單位有興趣嘅話呢，可以隨時聯絡我㗎。